我哋啱啱就喺呢一間鋪頭度食啦。咁啊，嚟之前就喺呢度登記，不過佢而家收走咗啦。咁登記到你嘅時候咧，你就即刻要點餐，點咗餐先俾你入座嘅。佢2點半至4點半咧就係休息嘅。我而家食完2點半，所以佢就打烊。咁啊，餐牌係得3頁嘅啫，就係食呢啲啦，豬扒類、烏冬，跟住呢個 pasta 嗰啲咁嘅。好，咁我哋個鋪頭就係呢間啦，炸豬扒。呢個名弘益。咁我哋咧就嚟咗一間食炸豬扒嘅鋪頭啦。咁佢就喺 BIF 廣場附近嘅。咁我哋叫咗2個餐啦，一個就係海鮮烏冬啦。咁佢又有啲魷魚啦、蝦啦、青口菜咁樣啦。跟住另外咧就係個豬扒啦，一塊超巨大嘅豬扒。咁啊，佢有啲醬汁喺上邊啦，炸嘅。咁啊，有嚿飯同埋有啲椰菜。咁係套餐嚟嘅，就有泡菜啦，有湯啦，同埋呢個醬。咁啊，另外仲嗌咗杯橙汁汽嗰啲叫汽水梳打水啊嘛，跟住一杯大可樂啦。咁呢個環境都唔錯，有好多人食嘢。喺門口咧，又係喺佢有個牌你寫低咗啲人數啦，跟住等叫名落 order，跟住就入座咁樣。另外咧，我哋仲叫咗一個淨嘅湯烏冬咯。咁啊，佢個豬扒冇飯太少啦，咁啊唔夠飽。跟住咁多樣嘢加埋咧，就係40,500蚊。